睇下，咦，好乾淨啊！呢個係你耳仔裏面情況啦，呢度係出面啦，少少清咗嗰啲油煙嗰啲污糟嘢就得啦。冇乜特別，唔算好污糟。最緊要嘅嘢我哋未做。咩啊？音樂。哦，係啊！嗰啲流水聲太自然啦，喂，最驚佢有版權。有陣時你以為冇嘅，佢都會有。有人 cam 咗。係啊，睇落嚟先。得啦，即少少啊，睇耳仔情況先。咁呢個係你耳道裏面情況啦，耳膜冇乜特別，呢個就係外耳道情況，咁都唔算特別污糟嘅，係啦。睇埋嗰邊。係啦，呢邊都係一樣啦，耳膜冇乜特別啦，外耳道有少少污糟啦，清咗佢就 OK 噶啦。好，冇問題，我哋就開始啦。收咗。放鬆啲。放唔得啊！我陣時。而家就正式開始採耳啦！如果覺得有啲咩唔舒服，就要叫醒就得。OK。
同行。你可以照笑都得。少少啊。
OK